而家係夜晚9點幾啦，我哋嚟到森林城市探險。呢度夜晚真係好暗啊，同埋呢啲鋪頭呢真係冇開噶，好靜。成條街而家得我哋，又會咁搞笑嘅，夜晚都冇人嚟玩，啲嘢都照開住。呢個係咪大家想象中嘅森林城市？而事實係咪真係咁？歡迎返嚟 MY 移居日誌。今次我親身去到新山，用第一視角帶大家直擊真相。我唔單止會探險，仲會開箱我哋喺呢度買咗嘅單位。最後竟然有意外嘅驚喜啊！大家準備好未？呢一轉顛覆大家認知嘅探索之旅即將開始。我哋由檳城飛去新山，第一次搭馬來西亞嘅內陸機，機程大約1個鐘，好似搭緊巴士咁方便啊！因為我哋完全唔需要辦出入境手續，加埋我哋冇寄艙行李，所以下次呢都唔使早2個鐘到機場啦。今次有一個好特別嘅體驗，就係我哋行去地面嘅停機坪嗰度登機，又幾復古，幾得意喎。我哋傾下偈，睇下風景，唔到1個鐘已經降落喺新山度啦。士那國際機場比我想象中更加現代化。當我抵達大廳嘅時候，已經見到好多餐廳、coffee shop、手信店。作為入境新山嘅第一印象，其實都相當唔錯㗎。我哋今次會去新山2個地方，第一個就係森林城市，佢係位於新山西南部嘅一個人工島，同新加坡只係一個海峽之隔。我哋今次嘅行程係 call Grab， 由機場去到森林城市大約係半個鐘頭鬆少少。不過我感覺喺新山 call Grab 呢係比檳城貴啲嘅。由機場出發，沿路嘅風景都比較鄉郊嘅，見到嘅都係樹木為主。唔知陣間去到森林城市會唔會係另外一個感覺呢？哇！終於到咗森林城市啦！大家見唔見到呢一紮白色嘅樓宇啊？就係森林城市入邊嘅屋苑嚟㗎。有冇人覺得好似香港天水圍嘉湖山莊嗰堆屋苑啊？然後右邊嗰一棟就係我哋嘅目的地森林城市嘅地標 Canadian Tower。我哋呢幾晚就會喺呢一度住啦。我哋到啦，呢一棟就係我哋買咗嘅樓啦。而家入去開箱 ，Let's go！ 咁嚟到森林城市呢，我有個感覺呢，就係呢度呢，其實空氣好清新嘅，同埋係嗰個嘅管理呢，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。即係你見到呢，呢度嘅路其實好乾淨啦，同埋係嗰啲花花草草呢，都唔係話嗰啲雜草啊嗰啲嘅。就算你話佢樓下呢一啲嗰啲樹呢，都係好有特色啦。咁的確呢度係靜少少嘅，咁但係就個環境呢係舒適嘅，我會覺得。好啦，我哋入嚟啦。哦，好靚喎呢度，好有氣派喎，OK喎。呢一棟大廈係結合商業同住宅用途，低層係辦公空間，佢哋係分開2個入口㗎。而31樓以上先至係住宅區，其實諗下都唔係好多單位放售嘅啫。想講呢度大堂嘅設計非常之有氣派啊，好似高級酒店多過住宅。睇個 lift 出嚟，呢度好似酒店咁靚喎，好舒適喎，真係。哦，其實已經有啲人係入住緊㗎啦。好似酒店喎呢度，使唔使除鞋啊？除咗先。除鞋先嚟啊！除鞋。OK。好，等我哋除咗鞋先，跟住睇下呢度。哦，呢度係櫥櫃啊，都好企理喎。跟住有個洗衣機。OK。哦，有個櫥櫃喺度。咪櫥櫃啊！呢個係衣櫃係啦。跟住呢度係洗手間。哦，哇！其實啲裝修都幾靚喎，呢啲雲石嗰啲牆嗰啲廁所都好企理喎，好靚喎。哦，哇！好似酒店啊，真係呢度。哦，跟住有一張超大嘅床，真係好似酒店喎。
哈哈。跟住呢度呢係電視啦，同埋可以做嘢嘅工作間。哇！我中意呢個風景喎，睇下先，打開去睇下先。哇！好靚喎，呢個景。哇！呢個有海景，有山景。哇！仲有呢一個 Forest City 嘅下邊嘅一個標誌喎。下邊其實係沙灘嚟嘅，然後遠少少就已經係海啦。對面係咪就係新加坡呢？同埋呢個位係居高臨下呢，係好靚喎。望住呢個景色，係咪覺得好心曠神怡呢？呢個就係我哋選擇高層地標單位嘅原因啦。你眼見所有呢度嘅家私裝修，全部都係發展商包埋㗎。我哋淨係整咗個窗簾，同埋買咗啲床單被鋪。總結呢個300幾尺嘅 studio 單位，佢係一個即買即住嘅精品酒店式住宅。所有嘅硬裝、軟裝同埋家電都係由發展商提供，所以佢係真正做到攞住個喼就可以入住啦。咁呢度 building 呢一出呢就會見到，我諗係類似商場嘅東西啦。咁就開始 feel 到呢度就多翻啲人氣啦。哦，跟住呢度有個泳池喎。哦，怪唔知得啦，我覺得突然之間咁熱鬧啦。原來地下呢度呢就有個泳池，同埋而家係2點幾3點啊，所以呢就天氣又好好啦。咁啊都幾多人嚟玩嘅。原來呢度有名嘅，佢叫 Forest City 嘅 Water Park。咁呢佢個 map 就大概係咁樣嘅款嘅喎。哦，呢個我眼前見到嘅只係其中一個部分嘅啫。咦，可以嚟玩喎咁。好，而家入嚟呢個商場呢，就，哇，都好大喎！呢個商場樓底好高喎，但係呢，似乎又唔係好多鋪頭喎。再睇下先。好，而家上嚟2樓呢度。哇，其實都好大喎！哇，好靚喎！佢呢個整得，呢度係售樓部。哇，呢個超有氣派喎！呢一個模型整得，係講緊呢個森林城市嘅模型咯。佢話好多都賣晒喎。原來佢原本嘅規劃係咁宏偉、咁大規模嘅喎。不過就我所見，而家呢應該係未起好晒嘅。由於而家商場嘅空間主要都係銷售中心，所以其他嘅鋪頭唔多。但係千祈唔好以為呢度冇嘢買呀，因為你行到去隔離嘅交通中心，已經係另一番景象嚟㗎啦。喺呢個交通中心，基本上你揾到晒你所有生活嘅所需，超市、餐廳、便利店一應俱全。我哋喺呢度發現咗有一個係屬於森林城市入邊嘅免費穿梭電動車啊！佢係可以接載旅客啦，或者居民去到森林城市唔同嘅地方，都幾得意喎！有機會可以試下。而家呢度上緊車呢個呢係 FC1啊，即係去 Second Link 嘅 CIQ， 咁即係呢係貨過關㗎，呢個係好方便㗎。睇下先，佢呢係由森林城市係可以直達到呢一個嘅大使關卡，即係馬來西亞嘅關口。不過呢，佢就1個鐘一班到，就班次唔算好密嘅。但係有一個專屬嘅 shuttle bus 由呢度出發，都真係幾方便喎，幾好喎。咁有一點呢，我想特別提啊，好搞笑嘅就係咧呢度嘅車價呢，去嗰程如果係馬來西亞嘅馬紙呢係4個半，但係呢翻嚟嗰程呢係新加坡紙嘅4個半啊。雖然呢大家都係4個半，但係嗰個嘅匯率呢係好唔同噶。咁呢佢搭 shuttle bus 嘅位置呢，我覺得好理想喎。正正就係我哋買咗呢一棟單位底下就有得搭巴士噶啦，所以如果有機會呢，都可以試下咁樣去搭過去新加坡玩下，都幾開心喎。咁我
我哋見到咧 FC2咧就係另一條嘅巴士路線嚟嘅喎，咁就由森林城市咧係去到呢個伊昂嘅巴士路線。咁咧佢個班次唔係好密嘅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由呢一度森林城市去出發啦，佢係得每日4班車，仲要每一班車咧佢未必係全部都會經過嘅喎，佢可能係例如呢一個森林城市嘅高爾夫酒店咧，佢得2班先會途經嘅啫。咁一日咧其實係得1、2、3、4係4班車到嘅啫。咁如果想搭嘅人咧，就要自己去 study 一下嗰個嘅路線圖啦。但係價錢算幾抵嘅喎，因為有一啲咧係由個幾至到最貴係3個9嘅啫。而家我哋向緊呢個商業街嗰度行咧，係都多人嘅喎。不過佢哋個樣似係本地人，就多過係旅客咁嘅款啦。呢度咧就開始多翻啲餐廳啦，咁可能呢度始終係嗰個商場，定係佢哋好似叫呢度做商業街啊，好似係多翻一啲買嘢啊食嘢嘅地方嘅，又會再多啲嘅。呢度咧係可以幫人哋咧係全屋裝修。呢度咧係海鮮坊，即係都係應該食小菜啦，中國小菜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有啲清蒸魚啊、炒蟹啊、滷味啊咁樣。跟住就有一個超市係有開嘅，但係咧再遠處啲咧就可能冇開，定係冇咩人過去啊？好似係冇開嘅。哇！你都咪話喎，呢間超市都好勁，好大間㗎喎，去到嗰邊都係。想講呢度呢係應該好中意飲酒嗰啲人，因為呢度嘅酒呢係免稅嘅。我哋啱啱見到呢，有一個人係捧住2大箱嘅啤酒喺度飲，唔係喺度飲，我捧住2大箱啤酒啊，一科。之後我哋再上返31樓嘅設施層參觀，呢度有個 Infinity Pool 同埋 Gym Room 啊。想講呢度嘅景觀真係另一個境界，應該係我咁大個女見過最靚嘅 Infinity Pool 啊！呢個時候我哋嘅彩蛋出現啊！我哋竟然見到雙彩虹同埋雲罅光啊，真係好靚啊！想講森林城市嘅綠化同埋自然融合嘅概念其實好好噶，我哋喺呢一刻完全感受到。當然啦，如果未來有多啲人流再嚟到，呢度一定會更加有活力，更有生氣。夜幕降臨，究竟入夜之後嘅森林城市係咪真係好似開頭咁變成鬼城呢？我哋夜晚搭車出去食飯嘅時候，我刻意觀察咗沿路每一棟嘅住宅大廈，咦，同我想象中好唔同喎。雖然唔係叫做萬家燈火，但係着燈嘅單位絕對唔係零星嘅1、2戶，好多單位都着住燈噶，明顯係有好多人住緊。哇！我哋喺31樓 Gym Room Infinity Pool 呢度影出去呢，好震撼喎！原來都真係好多人喺度住噶啦，而家大家可以望下遠處呢度就係 Second Link Bridge 啦，連接過去對面呢一度就係新加坡啦。哇！你睇下對面幾多燈，想講眼前呢個 Infinity Pool 加埋呢度270度海景，真係好正啊！而家係凌晨1點啦，但係對面呢好多屋仲開緊燈啊。然後呢，我哋再望過去呢，發現一樣嘢好特別嘅，就係呢條馬路呢 keep 住有啲車係翻緊嚟噶，係 non-stop 係咁翻緊嚟啦，同埋好密噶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度？咁有啲就入咗呢個位置，有啲就一路過緊嚟。啊，究竟點解會係喺凌晨嘅時候咁多車輪住咁樣去返嚟嘅呢？有冇觀眾答到我哋啊？可以喺底下留言話我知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喺呢條片開頭嗰啲好靜、好暗嘅畫面呢？嗰啲其實係我喺特定嘅角度、地方同埋特定時間影嘅片段嚟嘅。而喺呢條片，我真正想呈現嘅就係我哋呢幾日親身經歷啦，同埋見到嘅普遍嘅景象。
我甚至同 Grab 司機傾開偈，佢哋都印證咗呢一點啊，就係森林城市係越嚟越多人入住啦。哦，你知道這邊已經多了很多人在這邊住嗎？對。哦，這邊的人有沒有多了？感覺有沒有多了人進來了？不錯啦，比早期他們所稱呼的名稱哦，那個 Net City 哦，現在多蠻多了，多了蠻多。所以我嘅親身體驗係，森林城市唔係一個鬼城，而係一個發展中、逐漸成熟啦，夜晚寧靜但係唔荒蕪，而且擁有真實居住人口嘅濱海新社區。我會話，相比起網上呈現嘅景象，呢度真實嘅情況呢係俾到我一個好大嘅驚喜。如果你都有同樣嘅感受，快啲 like 完呢條片，順手 share 埋俾你朋友，等佢知道而家新山係點嘅款。講開驚喜，呢個旅程真係有一個啊，就係我哋嘅單位竟然誤打誤撞底下喺幾日時間放租咗出去啦。中介仲話我哋揀中呢個地標大樓真係揀得好啊，佢對未來嘅租金都好有信心。佢亦都特別提過，我哋當初選擇 Canadian Tower 呢個地標性嘅建築係好明智嘅，因為地標物業喺租賃市場上邊呢，總係更具辨識度同埋吸引力嘅。以我哋而家呢個 studio 單位去計算啦，市價大約咧係馬幣1200蚊。雖然我哋係平咗少少租出去，但係我哋覺得我哋可以增加被動收入之餘，變相其實抵消咗我哋而家喺檳城嘅租金。而呢一個嘅租金收入咧係可以達到回報率咧係1年2.幾%左右。percentage 唔係好高，但係以我哋當初透過 MM2H 新山計劃啦，以最低嘅門檻50萬購入呢一個嘅單位計算嚟講呢，仲可以有收入，我哋已經好滿足、好感恩㗎啦。回顧呢次森林城市之旅，我想講嘅係，無論你係考慮移居、投資定還是純粹好奇，親身體驗同埋獨立思考都係好重要㗎，而唔係單靠網絡上邊片面嘅聲音幫你做決定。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或者對馬來西亞生活、移居或者係創造被動收入有興趣，都可以 PM 我傾下。作為過來人，我好樂意分享我哋嘅經驗或者一啲教訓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走少啲冤枉路。森林城市嘅故事就暫告一段落啦，但係我哋新山之旅仲未結束㗎。下一集我哋會去到新山另一個焦點富力公主灣，帶大家睇下同新加坡真係一條之隔，究竟係乜嘢嘅景象呢？同埋感受下新山繁榮便利嘅一面。記住訂閱我同埋撳埋鐘仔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